要因住嗰啲美國竹升妹啊，玩時玩啊，咪禮真，佢哋好中意換話噶，hello 跟住又 goodbye，分手仲要作你一筆添。呢啲愛情陷阱，唔好中計啊！我知啊。啊，飲啖啤酒，提神醒腦。Ronnie， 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有，咪聽緊咯。咁你有咩意見啊？我想知道你點解唔肯同我喺埋一齊？我而家講緊我哋嘅工作啊！但我係關心我哋嘅事喎。你硬係搞唔清楚呢啲嘢嘅，Ronnie 啊，唔該你啊，可唔可以將公事同私事分開嚟講啊？我同你做分咩公同私啊？嗰晚幾十人又唱又跳，個個都醉晒，我都係啊！唉，嗰啲好日子啦，邊度呢度咁啊？揸住啊！喂，死老嘢！你呢個月嘅保護費又遲喎，想死啊！你打仆街！唔好捉住我！你以為你而家好好打？夠膽就過嚟啊！靚仔咁串，睇怕識怕你啊！ 40年來，